Imposter。8點半到，怡保嘅美食最係好食，個個都話嚟呢度食嘢真係好鬼平啊！中餐啦、西餐啦、馬來餐同印度咖喱，價錢通通都係廉價。你冇嘥氣，打邊爐怡保呢度最興就係嘆冷氣，個邊雪要飲來自舊街江氏白咖啡，鹽焗雞香餅蛋撻糖水街都出晒名，好食到你驚。若然肚餓，怡保嘅選擇好鬼多，直接揾蛋河，富山點心、老王芽菜雞少食多，甜品又多，大樹腳嘅罩料每日都咁多。我愛 Imposter。Imposter。我愛 Imposter。Imposter。我愛 Imposter。你冇識嘅。我愛 Imposter。人量衰咧。將心情放鬆，等我帶大家嚟睇下。怡保有山神之稱，風景靚到冇得頂啊！心舞動，夜學動，霹靂動，結婚都嚟取景，好似個個都係藝術家。嚟啦老友記，一齊去大隻港交流區裏邊吹下水，又或者揾下細潮商討發展去處理。怡保路四通八達，放工好快返屋企，實屬是太美。崖前閃過，好似有一位明星我，係咪我老婆？出身於怡保，其實有好幾位明星咯，阿德榮哥、朱咪咪、楊紫瓊、光嶺國際都響當當。我愛 Imposter。Imposter。我愛 Imposter。Imposter。我愛 Imposter。説話好味。我愛 Imposter。冇咁塞車。邊度多？究竟喺邊度多？怡保靚仔靚女究竟出現喺邊度多？東區多，周末喺東區多，飲茶吹水，但係隻手就唔好亂咁摸。我接受唔到啦！我唔死。我愛 Imposter。我愛 Imposter。你唔好望鏡頭，你就做啊，做啫。大啲，大啲，唔夠大。大步啊！仲有。
住下嚟啊！入名啊！好咧，喺度啊！棘咗，再。要俾佢係最出眾嗰位咯，要俾以最低嘅成本有高嘅，好嗨啊！有我嚟多啲嘢啊，嚟多啲嘢做，要俾你做你冇生冷氣，太老你冇呢個。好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 快啲，飛多啲，射去，跟住保持。死俾死面紅晒，你哋呢個樣，多啲，係咁嚟啊！唔好停，記住，爆大啲，啱啦，好型啊！睇唔到呢度唔使問，睇唔到。好啦，有冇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全啲，1、2、3、4，哇係啦咁樣樣，哇真係啊！1、2、3、4，唔好理佢，哇嘿，行啲，係個腳冇成咁樣樣，哦係啦，去得 cut。啊，你行啊！行嘅喂，大佬，而家啦，整啲滑蛋殼，快啲，繼續啲，係咁嚟，轉頭 ，action！成日走晒都這樣。3, 4, 5, 6, 7, 8, 2, 2, 3, 4, 5, 6, 7, 8, 3, 2, 3, 4, 5, 6, 7, 8, 4, 2, 3, 4, 5, 6, 7, 8, 1, 2。